跌咗落去咪一拐彎。出奇喎。好似個吸力冇以前咁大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用得耐可能會。有少少斜過。佢彎啦，彎佢會撳㗎嘛。咁啊？咁我搞高啲啲啊！但係順利影唔到呢啲係咪？右手邊影唔到係咪？哦，咁搞高啲啲。咁啊？咁佢彎嚟彎去少少唔驚啦啊！路口處有違法拍照。一時有一時冇啊！係啊，有時候會咁。咁點搞而家係，你中意啊？反正我專心開車。 ？OK。哇！呢度真係，你黃花嶺依家先開大哥呢度啊！我哋都落晒啦係嘛？凍嘛？嗱呢度呢間舊股啊係咪？嗯。 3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冇人嘅地方。即將向右前方行駛。向右前方行駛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4.9公里。不過你話似得咁順路咁樣落嘅話，聽到咩嘅話，再落好似仲大驚喜係嘛？係啊，可以睇下啲新鮮嘢。嗯。歪晒嘅大佬，佢識唔識知道？係啊，所以有少少問題啊呢個。好生好水喎呢度啊！嗯。係有啲涼啊，今晚。我哋其實係嗰個咩嘅嘛，之後往南面再翻轉嚟啊！哦，咁啊。咁呢度係高速路啊！要麼嘅話就過條遠啲嘅話就唔使兜咁遠，但係嗰時間多咗。依家往南再走下。係涼嘅，大佬。要涼關細啲啊！哦。嗰種層自己開始咁樣得啦。咁樣聯合國講係咪啊？88年宋徽宗同濟啊！我唔識講啊，大哥。高速路咯。哦。係我哋喺對面開埋。就喺旁邊㗎咋？前方极弯，请慢行。呢大山大野呢啲係嘛？嗯。
拖三輪車前方落石高发区。拖啲木啊！我住佢咁樣拖到幾時先上到去大佬？好粗啊！嗰隻係喎，偷木嗰啲有啊，唔係唔可以隨便戒嘅。你啲荒山野嶺界一般應該冇人知係嘛？翻從化就唔俾戒啊，自己種嘅都唔俾戒啊。你超咪咪界咗應該都冇人知。我有衛星喎，唔知真定假。夠識吹。哎呦媽呀！真係呢啲路要俾你開嘛？啊，我唔夠膽開。 700米后右转，前方经过连续弯道。我膽太少啦，我膽仔。呢啲路特斯拉識開嘛？識啩？佢有一啲線咪得啦。哦，咁又係係嘛？哎呢個大哥。剎車剎車！搞掂你整到啲牛仔唔得噶。哎呦，得喎！你哋可能好野蠻嘅喎，叫佢賠錢，係咪？唔係話西藏到處都係咩？係咁點算啊？牛咩你話？係啊，小心啲，牛啊！咁佢就喺你前面唔行咁點啊？頂佢行咯。又9幅18萬大哥，上去係咪？那原來羊仔呢？即將右轉。可愛可愛。可能啱先去咩湖南車係上去嘅係咪？係啊。右轉。獨富水洞啊，獨洞水庫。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4.8公里。哎呦媽呀媽呀媽！喂！呢度咪大把藥材嘅，呢度係荒山野嶺。呢上邊賣啲嘢應該係靚嘢係嘛？係啊，可以咁講喎。可以啩？買啲，平咪買啲啦。一陣間一車特產拉翻去，笑死我！可以提前寄嘅，你冇去咁過又係地方啊？去到咩成都記係嘛？前面係咪雙 D 啊？啱先嗰台雙 D 啊，睇唔清啲。冇車啦，除咗嗰套。前方連續急彎。仲有服務區啊，大佬。呢個啊，未整好係嘛？佢係一個黃土係咪嗰堆啊？呢度吧？哦，呢度啊？有得。 1號公路啊！我去，咩疲憊心靈嘅歸宿站喎？係啊，喺呢度住嘅係嘛？不過你唔知驚唔驚啊？係嘛？服務區隔離？唔係就喺呢度啊！我講下，都冇人係嘛？哦，天氣好亮係嘛？係啊。嗰度有人嘅喎，如果個咩服務區嗰度有人就差唔多，係嘛？有個保安喺度就好啦。有啲驚都會係嘛？係啊。或者你2、3台車咁咪唔驚啦係嘛？嗯。跟住佢算啦，等佢探下路呗。係咪佢啊？唔係啊，H 嘅。貴 H 啊，唔係雙個台位，呢啲兄弟。哇！你想係咪你啊？啊！我唔想，我唔想。之後玩完翻嚟啦係嘛？嗯。哇！咁落嚟都有排轉係嘛？今晚我哋喺上邊住算啦。可以嘅地方住咪住咯。係嘛？開落嚟慢慢開得嘅，開慢啲啊。黑掹掹嘅點開啊？開到。有燈啊，我自己啊，車燈。哦。不過上邊環境應該都好好㗎係嘛？嗯。
住宿啊，即係空氣好啊，係嘛？嗯即睇下點先啦。呢度有驛站，觀景台喎呢度。即係觀下我哋啊。